過兩日我同阿東過門。係啊，而家連揾個錢刮痧都冇，過去做咩啫？況且啊，嗰邊治安立立亂喎，一陣間又話炸彈，一陣間又話咩 AK47，送埋船飛俾我啊，我都唔會去啊！就係越亂越好啊！你知唔知嗰邊好多有錢佬啊？俾人老笠咗啊！俾咗錢都唔出聲啊嘛，橫死掂死佢搏佢一鋪啦！你係條魚毛嚟嘅咋，死咗都唔知咩事啊！再講你冇睇新聞嘅咩？嗰邊啲司警啊，話要搞好治安，嚴打罪案，你掂都唔好掂啊！到時會揩嘢㗎。咁又唔得，咁又唔得，咪着草算啦！着草走去邊啊？返上海啊？咁辛苦先至落到嚟香港啊！金都未執到，我唔瞓㗎。就算要死，我都死喺香港。媽，我哋而家爭人成身債啊，唔通坐度俾人劈死咩？老婆，廁所冇人啊，到你沖涼啦。等陣先啦。你打電話俾邊個啊？我打電話俾阿媽，不過冇人聽。哦。阿嫂啊，你電話用完未啊？我想腹肌。呢度啊。唔該。老婆。係。做咩啊？見到你精神恍惚咁樣嘅，咪有咩啊嘛？我今日喺三多啊，見到阿發哥咧，亦都係牛牛下咁樣嘅。你哋唔係屋企有事啊嘛？哦，可能佢賭馬輸咗錢啫。賭馬輸錢啊事少啊，最驚好似阿雞坤咁樣啊！輸股票咁啊大鑊喎！有幾大鑊啊？喂，佢學人炒孖展啊，輸咗幾廿萬啊，連個雞檔啊執咗都唔夠填數啊！佢係咪索性走佬咯？啲香港人真係投機嘅啫，有冇錢都攞去炒股票。唉，何止炒股票啊？炒郵票啦，炒閃卡啦，炒玩具狗啦，乜都有人炒啊！而家香港市道唔好啊，個個都想揾快錢，有啲人啊，連條命都賠埋添啊！我呢排睇報紙幾驚啊，幾驚見到啊跳樓啊、吊頸嗰個係雞坤啊！喂，啱啊啱啊發，我啱想 call 你。喂，啱啱嚟件新嘢，想唔想試下？就係屎都冇得食啦，仲試菜，個市冧咗啊！啲紅酒啊，香港落尾發。喂啊！點解有試買金標啊？你話放晒紅酒先買金標喎？琴日個市冧得咁急，你邊日成日走貨啊？哎呀，唔使咁緊張喎，因為琴日有個老細咧話俾我聽個市會冧，所以。喂，你有冇搞錯啊？兄弟唔單聲。我哋有 call 過你㗎，你電話又唔開 ，call 台又打唔通，我一早叫你換 call 台㗎啦，你又唔聽我講，咁咪係咯。嘿，喂，阿發，好唔掂咩？唉，做兄弟冇計嘅咧，攞住兩皮西先。兩皮交息都未夠啦！唉，咪啦，呢度我唔撈啦，你退翻錢嚟啊！發哥講笑就話，我哋失驚無神，去邊度揾咁多錢俾你啊？你前後有10幾萬喺度㗎。喂，而家點啫？唉，啱啱先喺上面入咗批新女，喂，又運費又食宿。阿東啊，你唔好再氹我得唔得啊？我睇數簿㗎，呢檔嘢啊一早已經翻晒本啦，仲賺緊錢啊！你話俾我聽冇錢，你咪兄弟小當水龍啊你！發哥，有事慢慢講，有事慢慢講。有事慢慢講啦，過嚟，同你講啲嘢。嗱，老實同你講啦，啲錢咧，我將佢入咗批丸仔。你講咩話？點解我唔知㗎？唉，同你講得嚟啊，蚊都瞓啦！而家咩環境啊？喂，開時鐘酒店喎，做下馬夫喎，揾得幾多啊？啊，你都知啦，而家啲翻版 VCD 有水味啦，係得啲大麻同丸仔有得做㗎咋。唉，有金執我唔會漏咗你嗰份嘅。唉，我而家周身屎啊！我怕未掘到啲金啊！我已經係死無全屍，你知唔知啊？就算你自己想死啊，司琴都即刻飛撲嚟救你啦！佢黐埋家人咁搭水，我話你傻傻地嘅，女人啊，淨係識得問男人攞錢嘅啫，調翻轉頭啊，難佢登天啦！唉，咪講咁多廢話啊！退翻錢嚟啊！喂，咁你而家即係逼我哋拆檔啫！喂，哇！阿發，嗱，做兄弟唔好為錢傷感情，3日俾3日時間我，等我將批貨出晒之後咧，你唔單止唔使退股，仲大把錢分添。喂，你係先好講啊，唔好再氹我啊！我發你窮我上嚟，我自己做咩都唔知㗎。做兄弟人頭波頭，俾多3日時間我嚇。唉，睇你講到口都淡埋咧，整支好嘢你食啊！喂，咩煙嚟㗎？都未見過嘅。哇！我老友啊喺巴西買翻嚟㗎，好難買㗎。喂，阿秋整支啊！嚇哦。啊！哇，
奶喂，好近喎！我食完呢隻煙之後啊，嘿，其他嘅煙啊，我都擺唔入口啊。幾好幾好幾好！喂喂嚟啊，成盒嚟啊！哇！你成盒攞去啊？唉，你問啲朋友再買個咪得咯，係嘛？誒，多謝晒啊！嘿，頭先啊，幾乎俾你嚇到我飆尿啊！唔好啦，去廁所先嚇啊！哇，東哥，你都陰毒啊，導咗升仙啊！呢啲咁嘅人意志薄弱，唔到去到邊個？你睇上嚟張牙舞爪，而家咪死死地氣。咁係啊，嗰次啊，笠啊叉燒佬個仔嗰陣啊，講到天花龍鳳啊，分得雞碎咁多，大嚿嗰份佢哋三仔乸袋晒。咁咪係咯，唔到去到邊個啊？唔係我第日點玩翻佢啊？咁啊係。陳太啊，你嘅 course 就嚟完啦，有冇興趣剔多個咧？而家好抵啊，價錢冇變，仲比以前多2次喎。嗱，見你係熟客仔，醒多2支精華素你啊！哦，咁啊真係幾抵喎！喂，黃太啊，你都買多個 course 啊！唉，家陣啊，就算我個面生蛇皮啊，變咗鍾無艷咁啊，我衰佬都唔會甩我啦，做埋下次我唔做噶啦。唔係啊嘛，又輪到你老公包二奶。佢係衰女人個範度好啲，我有把柄捉住，我可以發爛渣啦嘛。只弊佢淨係衰紅醜，佢蝕咗成100幾萬啊！要以我嘅名向銀行借錢，依家啊，我每個月同佢還緊幾萬銀嘅債。我而家變匠人啊，佢都要黐實我使驚佢咩？切，對男人使唔使咁偉大啊？你冇咁蠢添啊！有禍同當喎，有福咪同享先。你冇咁蝕底啊，幾抵要立住啲錢啊，思琴皮。係啩？不過你老公啊唔會嘅，係錫你嘅男人啊，點會問你攞錢呢？啊？媽，又揾買餸嘅，做咩陪我嚟酒樓收數啊？我同你嚟酒樓收咗數先，然後你陪我去買餸。你細嗰陣時啊，好中意去街市買餸噶嘛。誒，咁大個人仲黐住個阿媽，俾人笑裙腳仔。養兒100歲，長憂99。你哋4個咧，我成日最唔放心嗰個就係你。因為我樣似福頭。因為你太純啦，又容易俾人氹。你記唔記得你細嗰陣時啊，成日俾隔離個明仔氹咗你支波板糖，你又淨係識得喊。哇！呢咁醜嘅事唔好再提啦啩。我唔想你重蹈覆轍啊！咁你而家明仔都移咗民啦，我都冇食波板糖咯。家陣梗係冇明仔嚟呃你啦，最擔心係有其他人打你主意，你自己都唔知啊！我有啲咩俾人呃？係咧，阿福啊，你每個月俾幾多錢啊？思琴做家用㗎？1萬幾蚊啦，不過思琴啊好慳嘅，佢都唔捨得用錢，有剩啲錢佢都儲埋佢㗎。儲落。等咗成3日啦，等嗰隻阿東過錢啊，等到頸都長，卒之等到。過條毛咩？斗你冇俾我哋啊！你睇下，100蚊都唔夠，想撳都撳唔到出嚟添啊！咁點算啊？
斬倉啲錢，如果冇錢還俾人哋，會俾人告㗎。不如打電話催下佢啊！唉，咪啦，一陣收工，我上時鐘酒店同佢講清楚，費事啊，佢到時話唔記得添啊！喂，發啊！如果佢有心唔俾你啊，就算上到去都冇用㗎啦。不如諗個第二個辦法。如果有第二個辦法啊，我唔使問佢攞啦，一場兄弟佢唔會叫起我嘅。有錢係兄弟，冇錢係契弟啊！唔好話我睇死個衰仔啊，梗係立住啲錢唔放啦。切，你估我善男信女咩？佢咁大間時鐘酒店喺度啊，我真係唔驚起飛腳啊！況且我又唔係第一日出嚟行，唔好當我羊牯先得㗎。我係咁三長兩短，我散佢至師弟。你份人啊，正一門口狗嚟嘅，耳仔又軟，俾人講多兩講啊，乜都制啦。做咩口默默啫？行路啊攰到死咁嘅樣，而家好攰啊！唔知係咪琴日睇波睇天光咧？個人咧成日覺得唔夠暖，好凍咁樣嘅。阿媽，有冇煙啊？整支嚟啊！有。喂，阿媽，隻煙咁淡嘅？係咩？我嬲食開呢隻㗎咯。唉，都唔知係咪啲煙商偷工減料嘅啫。下次唔好買隻啦。嗱。快啲啦！我頂唔順啦！你又好彩啊！啱啱嚟咗新貨，呢隻南華風好嗨。唔該。喂，阿東哥。喂，哇！你懵㗎？你驚先冇人知道我哋有大環同煙仔賣嚇？咁曬晒出嚟，抄落嚟查下咁點算啊？嚇！冇所謂咧。喂，阿東。啊，出咗。哦。咩事啊，爸？你有冇搞錯啊？你話今日過數嘅咪錢咧？唉，我想還俾你㗎，不過我今日入咗批好嘢，咁我理由有錢唔揾㗎。3日，你俾多3日時間我。3日？我3個鐘頭都等唔到啊！我再冇錢俾佢哋，我橫屍街頭，你知唔知啊？唉，使乜咁緊張啊？司琴點會睇住你死啫？係咪？20零餅嘢，咪當睇下司琴係咪對你真心㗎咯？自細啊，佢都係錢最親㗎啦。我死咗，我收埋白金仲開心，你知唔知啊？唉，喂，女人嘅嘢好容易氹嘅啫，咪慢慢氹下佢咯。嗱。咁兄弟親定女人親先？梗係兄弟啦嘛！嚟啊，坐低啊！啊，喂，我當你係兄弟㗎，我遲啲咧就開個劈酒場。喂，預埋你嗰份㗎啦，係嘛？喂，你而家退股啊，咪即係見財化水，嗰個氹啊，咪等司琴填咯。啊，嚟啊！喂，嚟，唔知好嘢先啦。唉，喂，支煙咪加咗料嘛？加咗少少料啫。你有冇搞錯到？煙隻嘅。唉，幾多大明星啊都有嗨㗎啦，幾多人食鴉片食到70、80歲啫，何況呢啲？唉，咁咪自己都嗨埋，你真係。有乜所謂啫？你自己係米商嚟㗎嘛，你驚冇得食啊？喂，唔試過啲嘢啊，點 sell 客啊？你而家初食啊，食唔慣啫，遲啲你食慣咗啊，嘿，仲威過威哥啊！啊，整支啊，唉，啊！坐。好。做咩嚟到旺角咁遠食啫？喺跑馬地食咪好咯。我知佢中意食波士頓龍蝦嘛，呢個龍蝦好出名啊！我一嚟到已經幫你叫定啦，嚟試下。我大咗肚啊嘛，邊度食得海鮮嘅啫？啊咁啊，啊吉列豬扒好唔好啊？啊，誒唔該。係。嚟一下吉列豬扒。好啊。誒嚟食住意粉先啦。司琴啊，我哋都好耐冇一齊食飯啦。呢餐咧都係當味精啊，內容醫煮嗰啲真係唔好比啊！我知，你而家食慣住家飯啊嘛，餐餐大魚大肉。而家你都養肥肥白白啦。係啊，佢燉好多補品俾我食嘅，真係啊，有人錫真係矜貴啲嘅。你而家揞揞腳啦，唔使理我啦係嘛？你想講咩啊？你叫我咁遠嚟呢度食嘢，都唔單止請我食飯咁簡單啊！講真啦，上次我炒窿紅酒唔掂你知㗎，但係連一句問候都冇，算點啫？咁嗰時我都要同你講過㗎啦，見好就收，財不入急門啊嘛！你又唔聽喎，而家我都幫唔到你㗎。幫我唔到，你唔好話俾我聽冇錢喎。我知道你同我福頭個聯名戶口，美容院生意都唔錯啊，你揾埋唔少私己錢㗎。你都識講聯名戶口咯，
咁如果我喺個戶口度攞咗錢出嚟啊，俾阿福頭知道，我點同佢解釋啫？喂，唔好再扮嘢咯喎！你究竟幫唔幫啊？黐線啊！喺度發狂喎！仲喺度擺款？費事同你講。喂，我未講完啊！我冇嘢同你講啊！我哋咁大佬得嘅？即係另類人版啊！做咩八婆收聲啊？先生唔該，斯文啲啊！冇嘢啊，冇嘢啊！我而家同你講，如果我唔掂，我會同我斧頭講你唔係我妹。件事揚咗出嚟，死都揾你賠葬。記得聽日10點鐘之前過數入我戶口。如果唔係，自己做出啲咩，我自己都唔知。醒定啲。奶奶，你喺度揾咩啊？冇啊，我喺度執緊張床啫。我買咗套新床冚俾你啊！睇下你中唔中意呢套花？好中意啊！多謝啊，奶奶。中意就好啦。嚟啊，我同你換咗佢。我唔使啦，我自己嚟得㗎啦。大肚婆唔好做粗重嘢，等我同你換啦。唔緊要啦，抬住 BB 都可以仲做家務啫。我阿媽抬住我嗰時咧，都落田耕田嘅。咁好啦，你自己小心啲啦。嗯。我明明放喺度㗎，你係咪揾呢樣嘢？奶奶啊，你係咪想問我嗰20萬去咗邊啊20萬唔係一個小數目，你用呢筆錢，阿福知唔知啊？思琴啊，阿福呢世人最緊張就係個仔，除咗個仔最緊張就係你啦。有咩事你唔同我哋講冇所謂，但係一定要俾阿福知，要同佢商商量量㗎。我唔夠膽同佢講啊！日最衰都係我哥，佢爛賭去炒股票，輸咗20萬，佢冇錢還。所以你就攞咗你啲私己錢去幫佢啦。我一有錢，我就會入翻個戶口噶啦。奶奶，你唔信我，我寫張欠單俾你啊！你計埋息啊，當我借你噶啦。傻啦！我哋自己人嚟㗎，點會咁樣計咧？而且個妹幫大佬亦都天經地義。其實呢啲事好簡單啫，點解你唔開心見誠講呢？我唔係唔想講啊，不過我驚人哋睇唔起我。點會咧？你唔明㗎啦，好似上次咁，我學人當家，到最後連阿容姨嗰份都做唔掂。阿靜有咗，我又有咗，但係差天共地啊！當然啦，人哋矜貴過我，讀書又多，見識又多，我乜都唔識。而家我哥都咁。思琴，點解你要咁樣同人哋比較呢？阿靜有咗，你有好意嘅反應，的確係熱烈咗啲。但係屋企人個個錫你，個個關心你，你應該覺得㗎。尤其是係你老爺，由始至終佢對你印象好好，佢點樣緊張你，你應該感受得到。最近你公公婆婆周圍去買靚肉，諗住你將來蘇咗就送俾你嘅。有好多嘢唔可以淨係睇表面嘅。嗱，就攞當家嚟講啦，當家呢樣嘢咧，經驗的確係日積月累嘅，每一日喺度做，每一日喺度學。好似我啊，我嫁俾你老爺嘅時候，奶奶已經唔喺度，婆媳相處我都唔識嘅，所以我同你一樣，每一日都喺度學緊。你係長嫂，將來呢頭家都係交俾你㗎啦，所以以後有咩事唔好屈喺個心度，要開心見誠㗎。今次呢件事咧，
我得個知字算啦，唔好俾其他人知啦，費事多事啦。多謝奶奶。